Hello， 各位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 CM 日常。係咪好耐都冇開節目咧？見大家咁咧，今集嘅節目啊比較有啲特別啦。咁就與本台咧就係冇乜關係嘅，咁係因為本台啊受咗有位師兄嘅委託，咁就帶嚟咗10隻手錶就同各位分享啊。咁咧，各位如果記得啊，啱睇啱揾啱心水啊，就唔好聯絡本台啦。同埋有進一步嘅要求啊，或者開下機芯啊，或者了解嘅狀態咧，亦都係揾翻嗰一位姓梁嘅師兄。咁我亦都喺啲全條片啊，片頭至片尾亦都係 show 咗佢聯絡方法。咁而家就略略介紹啊，呢兩隻黑面咧係400蚊啊，咁呢3隻雷達咧係800蚊啊。咁另外呢3隻就比較貴啲嘅錶啊，咁亦都有鬧錶啊。咁咧，亦都有一隻卡西歐啊，真係豐儉由人任君選擇啊！咁記得啦，因為由於呢位師兄就同本台就非合作伙伴關係啊，咁所以咧呢條片咧，各位睇啱嘅錶啊，同埋有任何買咗啲錶事後嗰啲問題咧，亦都係向翻呢一位梁先生聯絡啊！咁亦都係講咗佢個電話係94972949啊。94972949梁先生啊，咁我係受佢委託就出呢10隻錶嘅，咁呢10隻錶啊，亦都係與本台無關嘅，咁啊馬上開始節目。喂 ，CM 日常頻道又同大家見面啦，嗱記得點讚同埋訂閱，多謝各位支持。第一個 stage 帶嚟嘅咧就係3隻啊比較貴嘅手錶。嗱，咁我哋就睇咗呢隻最貴嘅先，咁點解係咁貴啊？嗱，呢隻錶啊，我先講個價錢啦，係4000蚊啊，4000蚊嘅一隻手錶啊，咁亦都係啦，所有嘅錶唔怕趁未再講多次，如果各位睇啱啊，真係唔可以本台，唔需要本台留言。之前各位如果有呢個即係睇我個本台嘅話咧，曾經都有一位林先生啊，咁亦都係咁樣嘅介紹嘅，真係唔需要聯絡本台啊。由片頭至片尾直接搜出梁先生啊94972979嘅電話，梁先生你直接揾佢得噶啦。咁嘅所有嗰啲即係可能買咗之後啊，可能發覺有咩問題啊，喂唔準啊咩成啊，咁亦都唔需要聯絡本台噶啦。咁我係純粹同佢介紹嘅。即係純粹同佢介紹呢一堆錶嘅啫，咁我亦都唔會開佢機芯或者係做啲好 detail 嘅嘢，咁係因為佢梁先生亦都非本台嘅合作伙伴啊，咁所以咧亦都係本台咧，亦都唔同話之前啊李生啊或者林生啊嗰啲咁即係叫跟足嘅啊，呢一個係即係純粹係真係叫同佢出啲錶咁樣嘅啫。嗱咁咧就廢話就唔好講咁多啦。嗱咁咧。即係總之就本台嘅一個叫做免責聲明啊，咁係一個，咁係純粹同佢介紹嘅啫。咁啊所有嘢啊，如果各位有興趣啊，咁係直接聯絡嗰位梁先生，有乜嘢問題，有咩保養嘅事宜，亦都係同嗰位梁先生傾。如果係想睇下機芯，了解更加多呢隻錶嘅資料，亦都係同嗰位梁先生傾啦。嗱咁咧，我亦都睇翻呢隻錶啦。咁呢隻錶咧，我亦都係憑我經驗去講。咁今次所介紹嘅錶，多數都係嚟自70年代、70-80年代嘅錶嚟嘅。嗱咁呢一隻咧就好明顯就係一隻70年代嘅一隻天梭錶，咁佢係一隻鬧錶嚟喎，各位見唔到啊？咁佢係兩個呢個拍士啊，即係兩個呢個叫做呢個叫巴的啊，雙巴的，咁一個咧就係呢個上鏈啊，呢隻係一隻上鏈嘅手錶嚟嘅，一個係一個上鏈上機芯嘅一個上鏈同埋校時間位，另一個咧就係呢個。同呢一個鬧錶啊上鏈啊同埋校時間嘅一個巴的嚟嘅，咁係雙巴的啊。咁如果各位如果玩開呢個鬧錶嘅都好清楚噶啦。咁咧佢呢一個相信係冇快跳嘅，咁係一個上三下三嘅單推日曆嚟嘅，一個慢推日曆嚟嘅。咁咧我亦都唔會點樣試佢噶啦。嗱咁呢一隻錶咧，我就純粹係講佢嗰個設計啊。咁佢亦都係一個 model 款喺度啊，叫 Levengrata 咩 Levengrata 我唔係好識講啊。咁咧，咁佢係一個款名喺度，咁相信咧呢個款名咧都係呢隻錶嘅一個 gimmick 嚟嘅。嗱，咁呢一隻錶咧，我覺得佢好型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嗰個12小時個刻度啊，佢係做咗係一個內影圈啊，佢係2層圈㗎。咁佢做咗一個內影圈嗰度，咁佢用咗一個白色嘅一個間啊，就間咗一個階磚頂啊。咁佢睇落去係有少少一個類似一個叫做爐啊，一個爐罩嘅一個設計啊，一個叫爐罩圈嘅設計啊。我
俾個名叫爐罩圈啊。咁咧60分鐘刻度咧，佢係喺個內影嗰個圈啊出邊嗰個邊嗰度啊，間咗60分鐘嘅，用黑油間咗60分鐘刻度，成隻錶睇落去個感覺咧就好時尚，同埋好有70年代嘅嗰一種太空感覺。單日曆白底黑字日曆，亦都係日曆框，橙色針係佢嗰個時間，即係嗰個校嗰個時間。咁咧大三針設計啊，橙色針係佢校嗰個即係鬧錶個時間啊。咁亦都係啦，每一個呢個刻度嘅頂部啊，佢亦都有個呢個24小時啊，13、14、15、16、17。咁佢係12同埋24嘅小時都可以好清楚咁喺隻錶度睇到。膠做嘅卜鏡啊，呢隻錶啊係膠做嘅卜鏡，原裝嘅巴的。咁亦都係啦，呢個係一個原裝啊，佢係有出咗孔，嗰啲孔咧係佢鬧鈴啊，叮咁樣所出嚟嗰個聲音嗰個叫嗰個，即係你可以叫喇叭啦嚇咁嘅一個設計。咁成隻錶咧就有尊達大師嘅味道啊，亦都有一個鮑魚裝加尊達大師啊，四邊角亦都係收翻一個弧形啊，成隻錶睇落去好靚啊。咁亦都係原裝嘅亦都係原裝嘅鋼帶啊！各位見唔見到啊？佢3片裝啊，3珠裝嘅一個鋼帶嚟嘅嗱，咁亦都係有 T 字啊嘅一個原裝嘅一個巴的，唔係嘅一個冚啊，亦都係有一條原裝嘅橋啊，天梭啊嘅原裝嘅橋啊，巴的講錯咗，唔好意思啊。嗱咁咧呢隻錶咧，我睇到幾厚幾重嘅呢隻錶，鋼水力都好靚，咁啊4000蚊係差唔多啦，咁啊37mm 嗱。咁啊甩條甩咧，由於佢尊達大師啊，咁啊42mm啊，咁啊比較厚啊呢隻錶啊，咁啊14mm啊，咁我上一上手俾各位睇下好唔好啊？嗱，都唔錯啊呢隻錶啊！呢一隻 Made 咧，亦都係一隻80年代嘅 Made 啊！嗱，咁我而家同佢上翻鏈先。嗱，而家繼續行啦。咁佢係咩款式咧？係 Commander 咁啊，因為太多，所以上唔切鏈啦。嗱，咁啊 Commander 嘅一個款式啊，咁係指揮官啊，各位如果玩開美道嘅朋友啊，亦都相信係唔會陌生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指揮官啊係一個幾長，即係一個時間做得幾長嘅一個系列嚟嘅。咁呢一隻錶咧，我相信佢係起面開底啊。各位見唔見到啊？嗱，咁佢亦都係啊喺個底嗰度，亦都係打咗呢一個 Made 個字，同埋有個款，同埋有個 number 喺度啊！嗱，俾各位睇下，咁佢呢個咧係一體啊，呢個殼啊一體殼嚟嘅，連埋底噶啦。咁咧係起圈咁樣做嘅。嗱，咁佢個面咧就係做咗呢一個鐳射面啊，12小時刻度佢用咗長方形嘅立方條啊，中間間咗黑油，好中規中矩啊。咁亦都係啦，亦都係雙日曆嘅一個設計啊。咁呢一隻錶咧60分刻度咧，佢亦都係做咗內影圈嗰度間晒嘅。咁亦都係啦，夜光點啊，亦都係做咗喺每一個小時嘅盡頭嗰個位置嗰度啊。咁喺夜光點再上啲咧，就用咗羅馬字啊嚟寫咗喺個內影圈入邊嘅60分鐘刻度啊。將個小時嘅羅馬字啊，如果佢即係佢呢一個設計係比較之細心嘅一個設計啊，大三針設計亦都係啊，白底黑字日曆同埋有日曆框嘅。咁亦都係啦，佢呢個鏡咧係有呢一個叫做放大鏡嘅一個設計。嗱，點樣睇佢係咪原裝咧？各位見唔到佢呢個鏡嗰個啊？佢中間位有個咪到個字喺度嘅。咁咧呢個鏡咧係原裝嘅機會咧就好大嘅。咁點解會歪少少咧？咁我亦都講過啦，佢應該係起面開底設計。咁可能起個面或者開個底嘅時候咧，咁佢可能咧就移動咗吸嘅時候，可能吸得冇咁正啊。咁因為一定要起呢個膠圈先，呢個膠殼呢個膠面啊，先至可以開個機芯啊。咁所以咧就可能吸嘅時候咧，可能咧就歪咗少少，咁就有咁嘅問題啦。咁唔怕嘅。嗱，咁呢一隻錶咧，原裝嘅一個巴的啊，原裝咪到嘅一個巴的，咁亦都係啦，一個原裝都同各位講過噶啦。咁亦都係啦，個款咧就係勞力士啊致敬款啊，亦都係3片帶啊。亦都係原裝嘅 Made 嘅一個冚啊，咁咧就睇一睇佢嗰個 size 啦。嗱，咁呢一隻錶幾多錢啊？係3000蚊啊。咁啊，亦都係同頭先嗰啲差唔多數據啊。咁我當佢30mm或者
36mm 啦，當係36mm啦。咁我哋又一般估得細啲嘅，咁啊得條甩係幾多 mm？ 42mm 啊，36頭。咁咧就口薄度係13mm，咁啊抹低佢先，咁啊36mm啊。咁咧呢一隻錶咧就睇翻佢嗰個降水啦，同埋佢嗰個新淨度咧，亦都喺個降水嗰度咧可以反映到出嚟嘅喎。咁咧呢一隻錶咧亦都非常之咁唔錯啊！我自己憑我自己嗰個感覺啊，重亦都好重嘅呢隻錶。嗱，咁亦都帶一帶上手啦。3000蚊就可以帶佢走啦，自動嘅，應該係80年代啊 Commander。嗱，咁最後咧比較貴啲嘅就係呢一隻咧，1000蚊啊，1000蚊嘅一隻樂都啊湖主錶。咁咧佢呢隻咧係單日曆嚟嘅喎，呢隻錶。嗱，俾我睇下。嗱，咁佢霸的啊，非原裝啊，同各位講翻先，非原裝嘅霸的。咁啊，成隻錶咧就比較簡單啊設計啊，咁係一隻自動嘅一隻湖主錶。咁佢特別在咩咧？佢係用咗一個蜂巢帶啊，各位見唔到？佢呢一條原裝嘅係一條蜂巢帶嚟嘅，亦都有 logo 啊。咁係一條原裝嘅蜂巢帶嚟嘅，70年代比較流行啲啊。咁啊，70年代之後就已經冇出啦。咁我估計呢隻錶咧係1974年啊、75年嘅錶，因為嗰陣去到76年啊。都流行蜂巢帶嘅，而樂都係出得最多嘅。嗱，咁成隻錶咧就其實冇乜點樣修飾個面啊，佢亦都唔係話做好多嘢啊。咁佢咧用咗呢個70年代比較流行嘅放射啊、鐳射嘅一個鋼面啊、金屬面，咁亦都係寫咗用黑油啊，寫咗樂都啊，25寫湖主啊。咁12小時嘅黑度咧，佢係用咗呢個雙間條做嘅一個階磚啊，咁去做咗出嚟啊。咁呢個係一個味道嚟嘅，用2條間條即係營造成一個階磚啊，咁亦都係間條頂嗰度咧係有一黑油嘅。大三針設計佢用咗大粗嘅掘頭針，中間間咗黑油，咁睇落去更加有呢一個實在感啊！呢隻錶啊 ，Swiss Make 60分鐘黑度佢冇做嘅，咁原內影位都好靚啦，膠做嘅卜鏡啊，亦都係啦，呢個鏡面啦，膠做嘅鏡面係有內放大鏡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咁啊成隻錶咧就中規中矩咯嚇，咁一個好60-70年代嘅一個中規中矩嘅一個湖主錶咯。嗱，咁就睇下一個樂都錶咯嚇，咁咧就35mm嚇，我今日都估中咗好多噶啦，都係34至35mm嘅。嗱，咁咧就42mm 嘅甩條甩啊，咁亦都10mm嘅厚薄啊，咁呢一隻咧又掹低佢啦，係35mm嘅。咁啊幾 OK 嘅呢隻錶，1000蚊自動錶嚟嘅嚇，咁嗰個日曆咧就都係慢推噶啦上3下3去到12點，咁因為呢一啲老錶咧就嗰陣時係未曾流行或者未曾發明添啊，呢個快推日曆啊，你可以叫未曾流行，所以70年代早期嘅錶嚟嘅，應該係75年之前，或者可能頭先我估錯咗啊。嗱，咁呢就係1000蚊啊，咁啊轉頭繼續落嘅就係雷達錶。好啦，咁就馬上嚟到第二個 stage 啦。第一個 stage 咧，如果各位睇唔啱啊，咁咧就有第二個 stage 啦。咁第二個 stage 咧有一隻錶咧，我就開到就俾各位可以睇下嘅。咁我感覺咧呢一隻錶咧，亦都係買嘅機會啊，性價比亦都係比較高嘅。咁就係呢一隻啊，咁3隻都係800蚊。嗱，講一講先。呢個 stage 啊，第二個 stage 叫雷達區域啊，咁就3隻雷達錶都係800蚊㗎。嗱，咁咧俾各位睇睇先，咁全部都係單日曆啊，呢隻係雙日曆啊，咁有2隻係單，有一隻冇日曆，一隻單日曆，唔好意思講錯咗。嗱，咁咧第一隻所介紹嘅咧就係紅海馬，嗱，各位見唔到雙海馬嘅紅海馬。嗱，咁呢一隻錶咧性價比比較高嘅，點解咧？嗱，而家我同各位講啦。咁呢一隻錶咧，佢嗰個時代應該係80年代，咁俾各位睇下。咁佢咧就嗰個面咧，佢又好簡單啦，就做咗一個鋼面啊，白底黑字日曆啊，雙日曆嚟嘅，亦都有日曆框啊。咁咧佢亦都係一個雷達啦，亦都有呢個快推日曆啊。咁所以我掹佢嗰個時間咧係有2層嘅。嗱，咁啊俾我睇下。
咁佢呢一隻錶咧，12小時嗰個刻度啊，佢係用咗長方形嘅一個立方條啊，60分鐘刻度，佢係用黑油啊圍住邊咁樣間嘅。咁亦都係啦，9點鐘啊，雷達嗰個 logo 寫9點鐘，6點鐘就係一個紅海馬，3點鐘就係日曆，咁好豐富啊。4點鐘就係雷達嗰個 logo 啊，嗱咁亦都睇到啦，佢跳咗啦，佢就嗰個日曆嚇，頭先可能擺得唔好。咁咧呢隻錶嗰個 size 係咩咧？咁佢亦都係用咗光頭圈啊，膠在卜鏡係35mm 啊呢隻錶，咁啊甩 to 甩係幾多 mm 啊？43mm 啊，咁啊厚薄度12mm 啊，咁亦都係原裝嘅一個雷達，有個鬧嘅巴的，亦都係一條好似勞力士啊，經常見到嘅一個5G帶啊，亦都係一個雷達嘅一個 logo。嗱，咁我而家就扭開個機芯俾各位睇睇，好唔好啊？咁呢一隻就可以睇睇嘅機芯啦。咁佢係原裝嘅一個海馬底嚟嘅。哇，靚唔靚？嗱，咁佢亦都係金色玉嚟㗎。咁係啊，嗱，俾我睇下先。咁佢係一個雷達啊，係一個金色玉嚟嘅。咁啊，記住啊，咁啊，所有嘅錶啊，因為呢位師兄就非合作夥伴啊，咁所以咧，如果各位睇啱佢嘅錶啊，我都係同佢做一個叫推介啊，咁樣嘅啫，係啦。嗱，俾各位睇睇，咁啊上一上手好嘛？咁啊呢幾隻錶我就唔講個價錢啦，因為3隻都係800蚊啊。咁啊，各位自己去衡量啦。嗱，咁呢隻我感覺佢嚟講都係比較唔錯嘅。咁啊，跟住啊，亦都係800蚊嘅雷達錶啊。咁亦都係自動啊，呢隻亦都係自動嘅。嗱，咁呢隻就唔開啦，呢隻。咁亦都係同頭先隻差唔多嚇。咁啊，不如睇一睇咗個 size 先啦。咁亦都係35至36啊，咁咪嗰啲啊，呢隻36mm 啊呢隻。咁咧就做咗專特大師嘅設計喎。嗱，咁俾各位睇下先。咁係因為佢甩脱甩啊，咁咧就因為專特大師啊，咁甩脱甩就比較細啲。咁啊呢隻係得39mm嘅啫。咁啊厚薄度亦都度埋俾各位睇啊。咁啊12mm啊。嗱，咁呢一隻錶成隻錶嗰個設計咧，佢亦都係一隻70年代嘅一隻雷達錶啊。我頭先我推咗啦，佢有塊我撻咗佢啦，佢有快推嘅呢隻係，咁同頭先嗰隻一樣，亦都有快推日曆嚇。嗱，咁亦都跳啊，日曆白底黑字日曆，亦都有日曆框啊。12小時刻度佢係用咗呢一個細呢個階磚啊，呢個有呢個屋好似屋仔型咁嘅階磚，各位見唔到啊？佢係屋仔型嘅一個階磚嚟，中間用黑油間咗一條，咁啊60分鐘刻度亦都係圍住嘅呢一個內影位啊，咁樣去間翻出嚟，咁係非常普通啊。咁亦都係一個掘頭針。中間亦都係畫咗黑線，雷達佢係一個鋼飾面，咁係有個款號嘅，叫 Conway 啊 ，Conway 啊，咁我亦都係照字面讀嘅啫，咁可能比較少見啊，小弟都孤陋寡聞啊。咁呢一隻錶咧，佢嗰個圈啊係用咗光頭圈嘅喎，佢係做咗個光頭圈加專特大師啊。咁佢係有啲唔同咧，佢係做咗一個蜂巢型啊，六角嘅一個蜂巢型嘅一個外殼啊。咁呢個係佢堅力，亦都係味道原裝嘅巴的，亦都係原裝嘅底啊，海馬嘅屬於海馬嘅一個底嚟嘅。咁亦都係呢一個有味道啊，有70年代味道啊，梅花9宮格都成日見到嘅呢一種咁嘅帶啊。但係我唔知點樣講啊，啲管型嘅一個帶啊，亦都係原裝啊，有雷達 logo 啊嘅一個冚嚟嘅，咁成隻錶咧都好唔錯噶，咁而家就戴上手啦，哇，800蚊 ，OK 啊，我覺得性價比幾高，幾抵玩呢隻都。嗱，咁最後一隻雷達錶咧，就係呢個990啦。如果各位之前睇過我個頻道咧，亦都曾經出過990嘅錶啊，咁今次又再出，咁呢一隻990咧。嗱，俾我睇下，係原裝啊，雷達有撈嘅一個 logo 嘅一個巴的啊，
咁亦都係啦，一個好清嘅990嘅面寫咗99021石嘅一個機芯啊，即係上年機芯啊，12小時黑度，佢係做咗13瓦啊，呢樣嘢過癮啊！4大方位啊，佢比較做咗一個闊身嘅一個階磚。咁其他咧就係、其他細小時嘅黑度咧，佢係用咗長條形啊，咁亦都比較闊身嘅。咁咧12點位置佢係做咗2間啊，呢、個4大方位嘅階磚佢做咗2間，所以係形成一個設計13瓦嘅一個設計。大三針設計嘅尖針，亦都係卜面啊。咁呢一隻我相信係70年代尾啊，唔係頭啊，唔好意思，60年代尾至70年代頭嘅錶應該係講錯咗，有機會上到60年代嘅呢隻錶990係。咁亦都係 Swiss Made 啊，卜面啊，因為卜面啊，佢個面係糊地嘅，各位見唔見到啊？咁亦都係帶雷射嘅一個設計啊，尖針啊，成個60年代嘅味道其實都出晒嚟啊！咁亦都係啦，呢一種珠帶啊，5珠帶亦都係一種好老嘅帶，但係咧嗱，佢個冚就冇呢個 logo 嘅，咁呢條應該唔係原裝嘅一個帶嚟嘅。嗱，俾各位睇下，咁呢隻錶比較薄身喎。嗱，我哋睇睇佢個 size 啊。嗱，咁佢用個膠做卜鏡，咁亦都係35mm 頭啊。哇，呢3隻其實都係35mm 頭嚟嘅。嗱，咁啊甩 to 甩啊，甩 to 甩係大概係幾 mm 啊？42mm 啊，都係42mm。咁佢比較薄啲喎，呢隻錶。咁係8mm 啫喎。嗱，俾各位睇下成隻錶啊。咁佢係用個膠做嘅一個殼啊。光頭圈亦都係用個光頭圈嘅一個設計啊。咁我哋睇睇啊，佢嗰個佢呢啲係扭一下嘅，係啦。佢睇睇佢個底啦。咁佢亦都有，都係寫咗好詳盡啦。啊 ，Swiss Made 啊。嗱，俾我睇下。咁佢呢個都係扭一下嘅一個底嚟嘅。咁 OK 咯，800蚊都幾抵玩，即係上鏈啦。呢隻係一隻上鏈，2隻自動係一隻上鏈。嗱，呢一隻啊，990嘅雷達亦都係800蚊。咁啊，雷達嘅 stage 咧就介紹晒啦。各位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就請留言，記得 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個頻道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